大家可以睇到我身前呢個位置啦，情侶路邊上嘅疊墅啊，係疊墅啊，大家聽清楚啊，係上邊咧係有一戶，下邊有戶嘅，大家都有花園。佢係帶電梯，可以有裝修，亦有清水樓，隨你揀嘅。即係我哋依家刷視頻，經常有人同你講，首期30萬可以買到別墅嘅，就係呢個位置啦。但係佢唔係正式嘅別墅，只能講係疊墅。一座裡面係有2個單位嚟嘅，下邊嘅單位咧，佢係有側邊花園嘅。咁上面嘅單位咧係有天台露台嘅花園，同埋有個入戶花園嘅，係可以睇住山景嘅一座別墅嚟嘅。呢個別墅區佢個自然環境會更加舒服，天然氧吧感覺，大家可以聽下啲雀仔聲喳喳響嘅。相對嚟講，呢種生活環境咧更貼緊自然少少，對我哋日常嘅身心健康咧都比較 OK 嘅。咁我哋先睇呢座別墅嘅下碟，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佢係有個側邊花園嘅，可以用到嘅面積咧大概係3500尺度，地上2層，地下有負1層，送2個車位俾到大家。負1層咧，只要係娛樂區嘅，2樓係休息區，1樓咧係我哋餐客廳嘅位置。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左右兩邊咧係做咗一個子母門嘅設計啦。咁呢啲門咧唔啱嘅情況下咧，後期自己換翻啲靚仔嘅門就 OK 啦。咁我哋入嚟欣賞下呢個花園，佢係一個前花園嘅位置。後期咧你可以喺呢度種花、種菜、養魚、假山魚池，隨你安排。如果有興趣喺度燒烤或者做其他娛樂區域嘅都 OK。右手邊個位置仲有少少側邊花園，後期睇翻你點樣安排啦。咁前花園個位置咧大概係咁樣啦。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左手邊位置，整座別墅咧係大理石掛頂嘅，後期簡單沖洗就 OK 啦，維護比較方便。咁我哋日常翻嚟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入門口一個玄關位嚟嘅，後期你可以喺呢度放個鞋櫃，擺下啲嘢，隨你安排嘅。呢個位置咧，我哋翻嚟就屬於我哋呢套單位入戶門嘅位置啦。呢度先係真真正正翻屋企一個子母門設計嚟嘅，有密碼啦，有指紋啦，可以鎖匙啊，隨你安排子母門嘅設計。咁我哋入嚟睇下呢個單位裡面嘅結構適唔適合大家。呢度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到時放翻呢啲圓台咧，會坐得更加多人，呢種更加時尚少少。背後有背景牆嘅，我哋右手邊先係一個廚房。做咗一個開放式 U 型嘅，上面啲櫃電器做好晒㗎啦。因為呢邊嘅別墅咧，佢有帶精裝，有清水樓，價錢嘅話700萬左右。有興趣嘅老闆可以預約嗱臨睇樓。喺柳香洲裏面，隨便一個大平層都要呢個價錢。即係如果你日後翻珠海、香洲片區想揾間度假屋嘅話，你寧願選擇大平層定係別墅，就睇翻你嘅諗法啦。呢邊嘅別墅咧，首期咧僅需要30萬，剩低嘅話全部可以供款嘅。大裝修、清水樓任你揀，送2個車位。呢個係廚房，後期睇翻自己嘅興趣啦。呢度位置係裝咗電梯俾你嘅，你可以上到休息區，同埋落到負1、負2嘅停車房嘅位置都 OK 嘅。呢度上去咧就係我哋2樓休息區，落去咧就係娛樂區域，可以選擇步梯上落，亦可以坐電梯。後期睇翻個人嘅興趣。呢度位置咧係我哋日常一個客廳位置啦，家人歡聲笑語喺度睇下電視啊，傾下偈啊，朋友過嚟咧招呼下 OK 嘅。如果呢套單位你選擇清水樓嘅情況下咧，呢個係中空大客廳嚟嘅。精裝交付嘅時候咧，佢係通鋪咗一間房俾到大家嘅，裡面有個長者房。我哋首先欣賞下呢座別墅嘅後花園。佢個花園雖然唔大，畢竟喺我哋珠海寸土寸金的地方揾一座別墅咧，已經係好唔容易噶啦。所以佢個花園咧冇我哋日常睇嗰種別墅咁大嘅花園，但係都可以滿足我哋日常嘅 BBQ、養魚、種花，隨你安排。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身前呢個位置，其實係一個採光井嚟嘅，因為我哋負1層咧有個娛樂空間，所以呢度預留咗一個採光井俾到大家作為一個採光、通風透氣一個位置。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一直連通到我哋前花園嘅一個側花園，唔同棟數佢個花園大細咧有少少差異嘅。成座別墅咧都係用呢啲石磚掛頂嘅，後期咧好簡單清洗就 OK 啦。你經過咗5年、10年、20年，佢個顏色一樣咁精緻。
簡單沖洗維護就 OK 啦。咁我哋日常睇咁多花園咧，好多朋友或者業主咧，佢都中意喺花園嗰度種下花、養下魚，係比較多人選擇嘅。後期如果唔想維護咁麻煩嘅話，你都可以通鋪一啲石磚，咁樣咧簡單沖洗下，又唔會生臭。大裝修嘅情況下咧，除咗沙發、台凳冇嘅，全部都安排到位俾你。我哋首先睇下一樓呢間房。佢係有個公區嘅洗手間，咁我哋日常可以上個廁所啊、沖個涼係 OK 嘅。咁呢個位置咧更加適合作為一個客房或者長者房都 OK。整體咧佢係放咗一個1.5米床啊，加埋一啲衣櫃，有落地大玻璃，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出邊喺度裝緊修，你喺屋企裏面咧都感受唔到嗰種好大嘅臭音嘅。我哋呢個位置步行就可以出到一啲食街噶啦，大家可以望過去隔離有啲高層嘅樓。咁啊，樓下嗰啲咧都有一啲街市可以俾到我哋日常一個消費或者食飯買餸都 OK 嘅。因為小區門口咧就有肉菜市場啦，係新鮮肉菜市場，你買肉買蔬菜就 OK 嘅啦。咁喺呢個別墅區，如果你追求一啲大型嘅商場點算咧？我哋可以去到我哋珠海柳香洲萬象匯，相信有啲朋友有了解過萬象匯呢個商場噶啦，係比較新型嘅，到時可以過去嗰邊吃喝玩樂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落去呢座別墅嘅負一層，睇下呢座別墅裏面到底適唔適合大家。依家睇呢邊嘅別墅區咧，佢係精裝現樓嚟嘅，辦完手續咧，你就可以交樓俾你噶啦。相對嚟講就唔使承擔太大嘅風險，走買就走享受，首期僅需要30萬就得噶啦，唔使你攞咁多錢出嚟，你就可以喺我哋大灣區珠海呢個地方咧就可以享受到一座疊墅。呢種講佢別墅咧又得，講佢疊墅又得，所以睇翻個人對呢個產品嘅認可度啦。負一層電梯出嚟就係我哋一個娛樂區域啦。咁我哋左手邊裏面咧都有個雜物間嘅，後期你可以放一啲飾品啦，或者後期擺下其他嘢，就睇翻自己安排啦。呢個位置全部都係屬於你嘅，兩邊咧靜動分區，呢邊更加適合我哋一家幾口喺度唱下歌、睇下電視啊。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係我哋採光井落嚟嘅位置，依家係就咗一個水景嘅池。當然到時交樓嘅時候，呢個水池咧係冇嘅，只係一個地磚通鋪好晒俾到大家嘅。咁啊，上面天花吊頂全部做好晒噶啦。我哋左手邊咧，只要係做咗一個吧台，咁後期你可以同朋友喺度傾下偈啊，各方面係 OK 嘅，飲下嘢都幾舒服。左手邊啱先講嘅採光井，右手邊咧係擺咗一個健身器材喺度嘅。當然交樓嘅時候，呢啲健身器材係冇嘅，但係會有呢個位置俾到大家。咁裏面呢間房咧，我哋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作為一個姐姐房，隨你安排，有埋洗手間噶啦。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仲有一個洗衣房嘅，後期你可以洗衣服、晾衣服。呢個位置俾到你後期係唔係咁用咧，就睇翻個人嘅安排啦。出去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日常一個地下車庫嚟嘅。其你如果買嘢或者需要搬嘢翻屋企嘅話，我哋就可以喺負一層。咁呢個別墅送個車位咧，係喺負2層嘅位置，送2個俾到大家嘅。咁我哋呢座別墅1樓同埋負1樓，我哋基本上睇完啦。我哋上去睇下2樓啲房到底適唔適合大家。坐電梯上去睇下我哋2樓休息區嘅位置。呢個電梯喺度運行緊嘅。咁上到2樓咧，就係我哋呢座別墅嘅休息區啦。我哋先睇主人房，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嚟嘅。咁我哋右手邊呢度位置係做咗一啲衣櫃，上面空調全部做好晒噶啦。床咧，依家係放咗大概係2.2米嘅床啦，後期如果唔需要咁大嘅咧，就睇翻自己嘅興趣。呢個位置做咗一整排嘅落地窗啦，雙層隔音玻璃嚟嘅，中空鎏衣玻璃，望過去咧就係別墅其他位置啦。中間庭院呢個位置咧係我哋日常業主可以喺度散步啊，或者作為一個露營嘅空間都 OK 嘅。咁我哋主人房裏面咧係有一個書房嘅，作為我哋一個衣帽間都 OK 嘅。後期咧，就每個人追求嘅嘢唔一樣啦，有啲如果屋企人好多嘅話，你都可以做一個唔同嘅空間，作為一個小朋友房都 OK。光線咧非常之猛嘅，所以我哋今日睇呢個別墅咧，時間啱啱好。如果有時我哋過嚟拍呢別墅，月光線唔好嘅話，嗰個景觀啊冇咁靚仔。呢個位置係我哋主人房一個沖涼房嚟嘅。一整排嘅鏡櫃啦、洗手盆啦、馬桶啦、浴缸啦，全部安排好晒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步梯上嚟一個樓梯嚟嘅。呢間房咧可以作為客房，
或者小朋友房。呢度位置做咗一整排嘅衣櫃，放個1.5米嘅床，有需要嘅放1.8米床都足夠嘅。呢度咧做咗個飄台，搭咗一個書吧咁啦。當然交樓嘅時候呢嚿嘢係冇嘅，同大家講翻。我哋喺飄台望出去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珠海龍脈鳳凰山腳下，係一個天然氧吧嘅自然風景嚟嘅。落地大玻璃啊，採光 OK 嘅。我哋右手邊嘅位置咧，仲有小區裏面有啲涼亭仔，俾到我哋業主日常嘅休閒嘅位置。呢個位置咧係沖涼房、洗手間全部做好晒噶啦，係一個透間嚟嘅。我哋依家睇呢座下碟咧，基本上睇完啦，主要咧做咗4間房嘅，可以用到嘅面積咧大概係3500尺，有電梯可以直接上落嘅，有精裝、有清水樓，隨你安排。呢個下碟咧，我哋基本上睇完啦，我哋過去睇埋個上碟。咁我哋依家上去睇下呢座別墅嘅上碟嘅位置，主要咧係3樓、4樓加個露台。然後有負1層嘅，咁有實力嘅老細咧，其實可以將呢一條腿全部買晒佢都 OK 嘅。打通之後咧，可以做到5層咁樣嘅大單位都冇問題嘅。咁相當於你買咗一套連排單邊位嘅別墅，當然價錢咧會高翻少少。子母門嘅設計啦，門咧唔啱嘅話，到時換埋佢都 OK 嘅。呢個位置咧，相當於我哋一個上碟嘅入戶花園嘅位置，你可以喺呢度種花啊，做下其他嘢啊，假山移池啊，隨你安排。咁我哋日常翻嚟咧，正式係響呢個位置按電梯上去到我哋3樓。我哋而家開始睇呢座別墅上碟。咁呢個上碟咧，佢係主要係做咗一個中空大客廳。有需要嘅朋友咧，仲可以通煲拖一間房嘅。當然住別墅咧，一定要有個中空大客廳，住起身咧更加有豪宅嘅感覺。咁我哋而家睇呢套單位咧，有少少類似我哋日常睇嗰啲頂樓複式大平層嗰種單位，平層嘅價錢就可以享受到別墅嘅感覺啦。先我有同大家講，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可以買2套打通之後咧，加埋負1層，你可以用到有6層咁多。即係睇後期你屋企人口少定多，有冇呢個需要嘅情況下，可以選擇咁樣嘅方案。OK， 我哋從呢座別墅入門口開始睇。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上碟1樓嘅位置啦，中空客廳，上邊咧有個景觀台。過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餐廳啦。依家咧做咗一個橢圓形嘅感覺啦。對過嚟佢係有個露台嘅，後期你可以作為一個生活露台，放洗衣機、晾衣服，隨你安排。咁喺我哋呢個露台望出去咧，鳳凰山腳下嘅自然風景啦。你每日喺度呼吸嘅咧，都係一啲新鮮負離子嘅空氣，相對嚟講，年年養生，年年益壽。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日常喺1樓坐電梯上嚟到我哋呢個單位嘅位置啦。呢個電梯咧，發展商送埋俾你嘅。可以上到我哋頂樓，落去到我哋1樓，包括落埋車庫都 OK 嘅。佢都係送2個車位俾到大家嘅。呢個位置咧，相當於一個玄關位，到時你可以喺呢度擺鞋櫃係 OK 嘅。咁呢個單位1樓大致上係咁啦，佢有餐廳、客廳。咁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咁呢個廚房咧係 U 型嘅設計嚟嘅，相對嚟講呢種 U 型嘅廚房咧係非常之好用嘅。上面啲櫃電器到時做埋好俾你噶啦。我哋左手邊嘅位置咧係有個位置2樓俾你放一個雙門大冰箱都 OK 嘅。如果選擇帶裝修嘅朋友仔咧，呢度趟門都做好晒俾你嘅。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透間嘅長者房，我哋一陣睇。呢個就係我哋啱先講嘅客廳位置啦。一家人可以喺度歡聲笑語睇下電視啦，欣賞下日常嘅情況，傾下偈係 OK 嘅。客廳出嚟咧仲有個露台嘅，呢個露台我個人覺得好舒服嘅，攝影師可以行出嚟。整體個空間咧，你後期可以放張椅喺度吹下啲風啊，欣賞下我哋小區園林啲綠化咧係 OK 嘅。整個別墅區咧有少少現代新中式嘅感覺。咁我哋睇完出邊個園林咧，我哋入去睇下1樓其他嘅佈局啦。呢個單位每一寸空間咧恰到好處嘅。左手邊位置咧係樓梯底嚟嘅，後期可以作為一個雜物間用都得。公區嘅洗手間，有需要嘅朋友喺呢度裝門咧，都可以變咗透間嘅設計啦。沖涼房呢個位置可以作為一個客房、長者房，隨你安排嘅。落地玻璃已經係標配噶啦，雙層隔音嘅，打開透風透氣，全部都 OK 嘅。呢度有埋窗簾噶啦，上面空調啊、吊燈，如果係選擇裝修嘅情況下，送埋俾你嘅，可以作為一個透間嘅長者房、客房，隨你安排。我哋步行上去2樓嘅位置，2樓電梯出嚟咧，做咗一個會客休息區咁樣嘅位置啦。依家擺咗個沙發仔喺度。
喺呢度望落去咧係有中空位嘅。我哋首先睇左手邊呢間房先，佢係一個透間嘅設計嘅，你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小朋友嘅一個透間，咁樣佢居住喺呢度咧會更加有私密性少少。空間都唔細咧，放咗1.5米嘅床，裡面係做咗一啲衣櫃俾到大家嘅。沖涼房乾濕分離有齊晒㗎啦。喺呢度望落去咧就係我哋一個中空客廳啦，係好舒服嘅。第時咧屋企人喺下邊睇電視啊，或者打機啊，做下其他嘢，你可以喺呢度同佢哋傾下偈啊，咁樣都 OK 嘅。如果屋企人口比較多嘅情況下咧，你都可以通鋪咗呢個位置，改為一間房嚟用都 OK 嘅。左手邊呢個位置就電梯啦，出嚟就我哋2樓嘅空間。呢間房相對嚟講大好多嘅，1.5米床啦，有衣櫃啦，落地飄台啦，坐喺呢度咧，俾小朋友喺度做下作業啊。通鋪咗一整面嘅落地大玻璃，望住出邊啲山景咧，我相信佢喺度做作業啊，都精神倍爽啊！裡面都有乾濕分離，有馬桶，有鏡櫃，全部做好晒㗎啦。係有一個窗戶打開之後咧，可以透風透氣嘅。呢間房係透間嘅設計嚟嘅，比較闊落。後期睇翻個人嘅安排，有啲屋企人可能人口冇咁多嘅情況下咧，都可能做客房㗎啦。我哋上去3樓睇下呢間資陽房，呢套單位可以用到面積咧都係3000幾尺嘅。主要係3樓、4樓、5樓就係呢套單位上疊嘅位置啦。左手邊係露台，我哋一陣再睇。先睇下右手邊呢個主人房嘅透間，電梯出嚟就屬於我哋私密空間嘅主人房啦。嗰個位置咧係放咗一個盆景啦，到時你都有需要可以咁樣做嘅，掛下啲畫 OK 啦。呢個就係主人房啦，佢做咗一個大床喺度。玻璃咧採光足夠㗎啦，如果擔心隱私嘅情況下咧，你拉下啲紗簾就 OK 啦。裡面咧係有衣櫃嘅，擺下女士嘅衣服 OK。咁我哋右手邊咧有個露台嘅，放張台仔喺度，兩公婆喺度飲下嘢、傾下偈，或者燒下嘢食、飲杯紅酒，係好寫意嘅人生嚟嘅。有需要嘅朋友仲可以封埋一啲陽光玻璃，咁樣咧你就唔需要水淋熱曬㗎啦。裡面咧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嚟嘅，裡面係放咗一個浴缸嘅。咁你每日喺香港做嘢比較辛苦、比較攰嘅時候，你翻到珠海呢個度假屋裡面浸下浴，可以緩解下我哋日常一啲疲倦。咁呢個係有智能馬桶、鏡櫃、洗手盆有齊晒嘅咧。呢啲如果係選擇裝修嘅情況下咧，都幫你做好晒嘅。呢個位置係獨立露台嘅，有需要嘅朋友咧，上邊呢個頂啊可以做陽光玻璃，咁樣就唔需要水淋熱曬啦。每日咧，你可以喺呢度做下運動啦，練下瑜伽都 OK 嘅。呢度係掛咗一啲綠植喺度啦，做埋咗一個露天嘅浴缸喺度。當然，到時你如果選擇帶裝修嘅單位咧，呢個浴缸係唔包嘅，係後期你需要嘅情況下咧，你就咁樣做就 OK 㗎啦。上邊搭翻啲玻璃係 OK 嘅，咁樣唔需要水淋熱曬。有需要屋企人口比較多嘅情況下咧，你甚至做翻一間房用都 OK 嘅。咁上面呢個頂咧，你都可以用埋佢都 OK， 但係需要自己裝嗰個梯上去。咁呢個上疊咧，大致上係咁啦，加埋咧，我哋係做咗4間房俾到大家嘅，有電梯。今日呢個別墅區基本上睇完啦。呢個小區咧，佢主要係上疊同埋下疊嘅，你可以選擇帶裝修，亦可以選擇清水樓，可以用個面積咧都係3000幾尺，送2個車位。依家首期嘅話，僅需要30萬就 OK 啦。大裝修又有，毛坯又有，30萬就可以立低佢啦。你就可以喺珠海香洲呢個位置就可以擁有一個度假屋，出則繁華，入則寧靜嘅。喺小區門口咧就有臨街嘅商鋪同埋肉菜市場。我哋左手邊出去咧就係我哋珠海情侶路，比較出名嘅。你偶爾可以過去散下心啊，傾下偈啊，吹下啲海風咧，係好寫意嘅人生嚟嘅。咁喺呢個小區居住嘅情況下咧，最大嘅商場我哋可以去到珠海柳香洲萬象匯，係一個5層大商場嚟嘅，衣食住行、按摩揼骨全部都有齊晒㗎啦。咁如果喺呢個位置，你翻香港廣州大橋，僅需要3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啦。翻到香港都係個半鐘到2個鐘時間就可以實現㗎啦。咁喺我哋小區門口都有珠海市嘅一個大巴，可以俾到大家日常嘅一個出行，去到珠海其他區域或者去中山都 OK 嘅。如果想坐高鐵嘅情況下咧，喺珠海站嗰度坐高鐵上到北京、上海、深圳、香港，完全 OK 嘅。當然有啲朋友，我又冇揸車嘅情況下，我又唔想坐車
翻香港咧，你都可以選擇坐船。喺我哋珠海九洲港碼頭呢個位置坐船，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中港城碼頭。一落去就 OK 啦，60分鐘時間你就可以翻到香港啦。包括我哋仲有個航線可以直接去到我哋港澳碼頭都 OK。咁呢邊嘅大致上交通就係咁啦。如果有需要補充嘅老細，方便留言俾我。咁如果話想了解呢座別墅詳細嘅情況，都可以同我溝通翻嘅。現樓即買即交樓，俾到大家零風險、零壓力、低首期。月供都唔夠嘅。如果你想喺中山、珠海、江門啲地方揾一座度假屋作為日後一個居住嘅話，都可以揾我嘅。我哋喺中山、珠海、江門啲地方有大大細細嘅別墅區同埋洋房區、大平層海景房、低首期嘅項目，可以作為大家一個參考。咁我哋每日堅持拍片都唔容易嘅，方便咧俾翻個 like，關注下我哋，我哋會持續輸出一啲別墅豪宅俾到大家作為一個參考。